，O 唔緊 K，要啦，我哋開始啦。好，好嘛，你唉，O K，幾好幾好，係啦，一日好過一日，一日好過一日，好事嚟嘅。嗯係啊，同埋就其實點講咧？咁我唔想點講咧？我唔想喺個 video 講我係有咩事嘅，但我可以講嗯我嗰個經歷啦，咁樣。咁嗯其實咧，我想講咁我之前入咗醫院大概嗯5日度啦。咁其實過去嗰一年咧，我都係出出入入醫院嘅咁樣。咁咧，我好深，但係今次我好深感覺嘅係誒。因為其實我咁啱入嗰間醫院咧，其實香港係比較人口老化得幾嚴重嘅，即係好多老人家多啲咁樣啦。咁啲後生嘅有一部分都即係可能已經移咗民嘅咁樣，咁所以其嗯實醫院大部分都係照顧。應該係咁講咧，公立醫院啦，公立醫院其實主要係照顧啲係你係真係有需要有病啊，或者係緊急嘅病人咁樣啦。咁所以其實我每一次入去，其實基本上個病房大部分都係老人家。咁咧好得意喎，我係入過3次醫院，都係住咗幾日嘅，即係啱啱過去一年。咁咧我每一次咧，我都會遇到同病房嘅人咧，嗰個病人係離開。嗯係啊，我覺得好好呢3次咧，其實咧我今次第3次遇到嘅時候咧，我就釋放咗我個情緒。其實我都有諗緊啊，點解咁啱遇到嘅？咁我屋企人就話啊，其實可能係因為太多老人家啦，咁樣即係每日都會有人離開啊呢個世界噶啦，咁你咁啱遇到都好正常。但我第三嗯次今次入去嘅時候，我好深感受，其實咧係有啲嘢係話翻俾我聽。嗯，OK，因為我之前我屋企人係接二連三咁離開咗啦，但係其實我當時係冇釋放過我情緒，即係我冇係，因為我嗰陣時係太多啦，即係我一個月走咗一個屋企人，連續3個月咁樣咧，我係冇我係要去我同我自己講，我唔可以喊，我唔可以誒。即係我冇時間去釋放我嘅情緒，因為我係要去可能要處理佢哋嗰啲事咁樣啦。咁所以其實咁你係壓抑咗你嘅情緒咁多係啦，咁跟住我就耐咗啦。係啦，跟住我一路就冇我會覺得傷心，但係咧我又會覺得啊，好似有啲更重要嘅嘢我要處理，所以我唔得閒喊住咁。跟住之後咧，我就一路去到舊年年尾咧，咁有套電影叫《破地獄》啦。咁嗯嗯跟住我就入場睇啦。我呢套戲我睇咗兩次，我睇咗兩次，我都係我喺呢套戲裏面得到一個釋放，即係我係點講呢？其實呢套戲呢，我覺得係俾在生即係未死嘅人，即係可能你去釋放你對親人嗰一種遺憾啦，同埋一啲掛念啦咁樣，所以我喺嗰度，其實佢係其實係一啲老掉牙嘅故事嚟嘅，但係你一定係會 touch 到你好內心嘅嗰一部分咯。咁佢 touch 到我內心嗰一部分，我就會覺得啊，好似有好多嘢未講，未講晒，未交代晒，跟住好似好多嘢好突如其來，跟住人即係你失去咗親人嘅時候，你就總會去諗啊，其實我係咪可以做更加多呢？咁樣，係啊，但係其實我哋去面對生命嘅離世嘅時候，其實我哋係冇可能做更多，即係我哋有時做唔到更多。好所以我喺呢套戲嗰度，我釋懷咗一半，跟住到我今次入醫院嘅時候，誒、其實佢喺我對面床嘅嗰個婆婆。咁跟住之後，我就見到佢啲屋企人，即係可能佢就嚟離世嘅時候，佢屋企人其實我唔知，本身我唔知佢走嘅。我突然間，我記得4點幾鐘，我突然間扎醒咗。咁我就見到，咦，拉咗嗰啲簾咧遮住咗，跟住我就聽到佢哋屋企人喺度講，同佢講最後 say goodbye 嗰啲咁樣，跟住我就瞓唔着咯喎，我醒咗瞓唔着，跟住我就聽咗成個鐘，跟住我自己就開始喺度流淚。我開始去嗯流淚嘅係唔係嗰個婆婆嘅離去，而係佢突然間觸動到我親人離世嗰一個
畫面情景係有機會。其實呢，我頭先我所講話，我可能係覺得冇時間喊啊，我要處理之後嘅事啊。其實有機會係我自己當下有一個保護嘅機制啦。我覺得可能自己保護自己，即刻將啲嘢可能抌咗落去我內心某一處，我就唔喊，即係冇釋放到呢個情緒。但係嗰一下佢俾我釋放咗出嚟嘅時候，誒、我會覺得。點講呢？我會覺得嗰下我好似相隔咗一段好長嘅時間，我終於可以釋放出嚟。同埋嗯今次入呢個醫院對我嗰個思想好大衝擊。首先就我嗯做咗個幾大嘅手術啦，跟住我就入咗 ICU 啦。咁我 ICU 裏面我又經歷咗一日一夜嘅。其實我意識好模糊啊，因為我做完手術之後咧，嗰個麻醉藥係慢慢退，但係咧我好似知道自己喺邊，但係我係控制唔到自己係繼續要瞓覺咁樣。跟住我就聽到好多，我嗰下我明白咩叫做人間嘅地獄咯，即係其實入得 ICU 其實都要好緊急啦，基本上係你一定有個你24小時要俾人 mon 住啦。咁跟住我就我想問一樣嘢，你未入 ICU 之前啊，嗯你做手術之前已嗯。經係 expect 咗入 ICU 定係 without 有 expectation？講過，有講過，即係有提及過。因為當時醫生佢就同我講話，佢會 book 定個 ICU 嘅床俾我。咁 just in case，如果我喺手術之後咧，你有個中間嗰位叫恢復，有個恢復室。如果你恢復室嗰度你唔清醒咧，咁佢就 in case 你有啲咩事咧，佢就要係入 ICU 度觀察咁樣嘅。咁哦跟，OK，住係啦，咁所以我最後咧，因為我係記得我係做完手術，我擘大眼就見到好多嗰啲手術燈啊嗰啲啦，咁我聽到有人講話啊佢醒咗啦咁樣，咁我又沉迷咁樣咧，跟住之後我去咗恢復室之後咧，又不停有人喺度嗌我，係咁叫我唞氣啊，你快啲唞氣啊咁樣，咁跟住我其實我嗰下係醒一醒，哦好啊，我唞氣啦，跟住我就用盡力唞氣，跟住突然間又有人拍醒我，其實我唔知我冇咗時間啊，其實嗰陣時我係唔知，總之不停有人拍醒我，佢話部機嗌你啦，你唔可以唔唞氣，即係佢可能嗰陣時我係冇，我可以好似有意識與冇意識之間，但係好得意嘅就係、好得意嘅就係、當我有意識嘅時候咧，我係見到一啲粉紅色嘅嘢。但係唔嗯係我擘大眼，我係匿埋眼，好似我唔知係發緊夢定係乜嘢，我係見啲粉紅色嘅嘢，跟住咧我就不停喺個耳邊，即我係唔係真係聽到，即係我嗰個意識裡面係不停喺度上巴啦，跟住就不停喺度上巴啦，跟住我就自己突然間後噏噏係咁上巴啦，跟住我又好得意，我覺得呢個人嘅結構真係好可愛，我係。嗯我唔係淨係嗌 Shambhala，跟住我就即刻諗起，啊唔係啊，我 practice 嘅時候我係要 I'm Shambhala，跟住之後就講完3次之後又瞓咗咯喎，跟住又有人拍醒我，跟住我就再醒嘅時候咧，我已經喺 ICU，咁佢就話啊你要入 ICU 啦咁樣，咁佢又問我你知唔知自己係邊個啊？你做咗啲咩手術啊？即係點點點，咁佢確定我係清醒嘅，但係嗯，仲係有啲迷糊，咁我入咗 ICU。不過我喺 ICU 嗰一日一夜，我就都好大感觸，就係真係唔係即係唔係有好大件事嘅人都唔會入去咯。同埋就係係啊，真係，我聽到好多嗰啲嗌啊，即係啲人喺度嗌啊，好辛苦啊，即係可能佢哋受緊煎熬啊，有啲係冇因為我間房有4個人嘅，但係我都聽到嗯出邊啲人喺度嗌好辛苦啊，救命啊咁樣。跟住我突然間嗰下，我喺個意識度迷迷糊嘅時候，我就諗緊，哇！我喺諗緊呢個係咪一個你可唔可以出翻去嘅一個中轉站？如果你係，出唔翻，嗯同埋有啲人係直情係講唔到嘢啦，講唔到嘢，跟住嗯可能佢就插晒所有嘢啦。咁嗯我好彩嘅就係我到夜晚，因為我當時好似係晏晝做完手術嘅，我到好似差唔多到我問姑娘，
我有少少清醒嘅，跟住我問姑娘而家幾點，咁佢話而家12點幾啦，因為我係俾人嘈醒咗，跟住佢就話哦，我可以除低啲嘢啦，可以自呼吸，因為佢話我係穩定嘅，咁佢就同我講，如果你聽日都係穩定，咁你就可以離開呢度啦，咁樣，跟住我就嗰下，哦，我聽完之後，但我認唔到佢啦，跟住我自己個內心一眯埋眼，我又繼續上巴啦，跟住我突然間嗰下呢個意識好得意喎。我覺得好可愛啊！即係我覺得成個人嘅機制好可愛。我諗緊啊，唔係喎，其實我應該要做天使靈氣喎咁樣。跟住但係咧，我又突然間好快又喺度諗，唔係喎，我而家祈唔，即係我唔可以做祈禱啊！即係誒，我做唔到任何嘢啦，我喐唔到啦個人。跟住我望下自己雙手插晒所有嗰啲喉啊嗰啲嘢，跟住我就又迷迷糊咁，又繼續再瞓覺，跟住到嗯完咗第二日啦，第二日，但係中間我係誒不停叫醒我嘅就係嗰啲求救嘅聲音啦，同埋就係我嗰個身體做完手術之後個痛楚，跟住之嗯後我就喺度諗，唉死啦！誒、我嗰下咧嗰個人係唔喐得，但我個意識係好似不停喺度轉，不停喺度轉，我就喺度諗。嗯啊，其實我係咪一個怕死嘅人呢？跟住我突然間諗緊啊，我有啲嘢我有好多嘢未處理喎，即係例如就係啊，我工作未處理啦，跟住我入咗手術室之後嘅呢度24小時都冇人揾到我啦，咁樣，跟住之後有嗯好多嘢，跟住我嗰下突然間我諗緊啊，我係咪咁 into 呢個 game 啊？跟住之後我就諗緊啊，點解我要咁諗？跟住我當下我諗緊，其實如果而家突然間要離開呢一個世界嘅話，我呢個意識係咪就係真係我嘅意識咯？突然間喺嗰個意識層面裏，突然間有個咁嘅想法，好得意。跟住同埋我發覺雖然我個肉體係受緊折磨啦，應該係咁講，但係咧我個意識咧係好廣闊啊，係好唔，我發覺我個意識同我肉體係完全唔係同一，唔係 same page 啊，唔係 on the same page，係我個意識原來不停可以周圍咁走啊走走走走到好遠，但係咧我見到嘅咧，我可能中間有發一啲夢啦。即係可能啲日常生活嘅夢，但係有陣時咧，我就係夢到一啲誒，我哋所謂嘅 energy 嘅線條啊，嗯我係見到，我係頭先我咪講我係一清醒，其實我都唔知自己做咗幾多次 Shambhala 噶啦，但係我一有意識我就講，我就自己喺度口噏 Shambhala，跟住我就見到嗰個彩虹橋。嗯即係嗰個能量嗰個彩虹橋，跟住我就見到個彩虹橋好活躍，好活躍，跟住我就見到唔同嘅顏色啦，跟住但係主要我係見到粉紅色，跟住但係當下我好好彩就有個護士去照顧我咧，佢係好悉心照顧我，我當下我係感覺到哇唔係我想象中係會可能你而家攤咗喺度，佢唔係求其去照顧你，佢真係好照顧你咯。跟住我當下我感受到好大嘅愛咯，係啊，即係你哋香港嘅公立醫院都唔錯下。其實係唔錯嘅，不過佢哋嗯嗰個負荷好大，因為即係如果你係譬如你係香港嘅居民啦，你去嗯，公立醫院其實你係好平嘅啫，所有嘅嘢都。哦，係啊，咁但係，所以佢哋嗰個負荷會好大咯。咁如果你係有錢嘅，你就會去私家嘅醫院。係啱，咁但係所有嘢就會好貴好貴。係，咁我上網 check 咧，我呢個手術係要做20幾萬嘅，如果係私家醫院度做。係啊，咁但係我而家喺公立醫院咧，我係直情係可能係去0.幾% 嘅價錢啫。嗯，但所以係你嘅保險有 cover 冇？我冇啊，我冇保險啊。但係佢因為我係香港居民，所以我如果用公立嘅服務嘅話，我就可以一個好平嘅價錢可以用到咯。咁呢個？OK 係每一個人都係 afford 到嘅咁樣。OK 係啊，咁 OK，但係如果有啲人就佢有錢，佢就去啲私家嘅醫院去即係佢啲服務可能更加好啦，即係住間房更加靚啦咁樣。咁但係嗯我誒
我完全對公立醫院改觀，就係我由初頭去睇病，跟住我就遇到可能啲唔好嘅醫生同護士，跟住我就對呢個服務其實好冇信心。到轉轉接接呢一年裏面，我決定要做手術男，跟住之後，我發覺陪伴我嘅團隊其實轉過兩三個團隊，而家呢一個團隊係對我係。我喺度諗，點解好似我自己顯化出嚟嘅人，全部都係對我好好咯？因為即係點講呢？每一個人生病呢，其實都係一個旁人啦，就算你最親嘅人，佢都未必可以去理解到你嗰個感受。但係啱。呢。但係咧喺嗰個醫療團隊，可能佢哋即係基本上都接觸咗好多呢啲病人啦。跟住佢每一次嘅醫生同護士都係同我講話啊，你唔係一個人㗎，即係佢話我哋嗯，有好多人去陪住你去行呢一條路嘅，即係可能你幾好啊。係啊，跟住你會突然間覺得同埋佢哋會話即係明白你辛苦啦，同埋明白到你即係可能冇人去 support 你，但係其實我哋係全部喺度 support 緊你嘅咁樣，即係其實可能因誒為你 affirm 咗嗰個 Shambhala 嘅嗰個 嗯，affirmation，佢係無條件嘅愛，哇所以個嗰個能量就喺嗰個醫院嗰度。係啊，跟住哇嗰個愛咧係大到我喺度諗緊，哇好有我唔識講啦，我係覺得到底我點解會顯化到呢個經歷出嚟啊？即係呢一個經歷點解會走出嚟？而呢個經歷係走出嚟係好得意嘅，就係我本身係陪屋企人去睇病。跟住點嗯知呢？咁個醫生就其實我係冇一路都冇陪我呢個屋企人。咁啱嗰日我另外一個屋企人係即係我另外一個屋企人就陪呢個屋企人睇病，包都係咁樣嘅。咁但係嗯咁啱嗰次我呢個屋企人咧就唔得閒，咁佢就話啊，不如你陪屋企人去睇病啦。咁跟住我話哦好啊，咁我陪佢。跟住呢。我陪佢嘅時候，突然間個醫生就問我啊，你有冇興趣想做下身體檢查啊咁樣？跟住我就覺得好得意喎，哦，咁好啊，我都做啦。咁佢即刻咧就幫我做一個身體檢查，跟住點知一做嗯咧，佢就話：哇，你可能其實你而家好後生，你可能有啲嘢冇發覺生病啊定點啊，跟住但係其實你本身已經係有潛在危機，或者係你已經有啲病走咗出嚟啦。咁跟住佢就好快咁同我講啊，如果你可能10年後或者15年後，如果你一路冇處理呢個問題，會發生咩事咧？咁跟住我突然間覺得哇，好得意喎！好得意嘅就係、跟住我要再 flashback 翻，就係我本身去睇呢個醫生，即係去發生呢件事之前咧，我每一日都做天使靈氣。我每一日咧，我記得嗰期，我記得佢10月、11月，我12月去陪我屋企人嘅，由10月到12月，我去做天使靈氣啦，我就係得一個 intention，就係個 intention 就係身體健康。嗯跟住就突然間顯化，我唔知叫顯化定係有啲嘢佢要走出嚟，你係要去做啦，你要去處理啦咁樣。咁跟住我就嗯去處理咗呢件事咯喎。跟住一路走嚟，同埋就係因為基本上佢係我睇好多科嘅，即係基本上成個身體你要睇嘅科，即係除咗老人科啊、骨科我冇睇之後，其他好多科可以俾我睇。所以其實我成日要請假。咁跟住我成日要請假嘅時候呢，我都好，而家我回想翻啦，我呢段時間我係 work from home 休息嘅時候，我都好感恩我個公司呢，係俾我離開可能兩三個鐘，我去睇一睇個醫生，而我個醫院又咁啱同嗰個公司個距離好近。，OK。咁跟住我就可以出去睇醫生咁樣翻嚟，咁當然都會有唔同嘅人有微言啦，但係我 appreciate 呢件事就係因為喺香港呢個工作環境咧，你要去貿貿然咁樣請假或者離開3、4個鐘咧，有對於咗噶啦。係啊，佢會覺得你唔係一個麻煩嘅人咯咁樣，咁但係我 appreciate 呢件事，咁所以同埋所有嘅嘢都係好似為我開路啊，為我開路咁。係啊，係啊。當你有 intention，你愛身體健康，嗰樣嘢就會俾你睇到需要做點樣去調整，你就去跟住去嗰個 flow 去做。係啊，跟住我就覺得哇，我覺得我暫時嚟講，我覺得我顯化得最
遣發出最大，而又好市儈咁樣諗，遣發得最抵嘅係其實係呢件事。雖然唔係人人都想有病，但係呢一件事好令到我成個人改變咗，即係好個思想好唔同咗。我以前就會覺得啊，我覺得我好後生，跟住我覺得我可以衝，我覺得我可以事業上做幾多嘢，我做幾多份工我都唔會乜嘢嘅。咁首先點改變我就係我喺醫院度見到生離死別啦。跟嗯住第二個就係雖然我會見到對我好有愛嘅團隊，咁都會有啲係唔有愛嘅人嘅，咁總會出現嘅。呢唔有愛嘅人，佢又會投射翻俾我知道，就係到底我嚟呢度嘅目的係乜嘢呢？我點解會要去處理我嘅健康問題呢？咁跟住就開始慢慢自己喺醫院度冇嘢做咧，喺度梳理翻。啊，原來其實我好似嗰日我就同你講，就係喺我話大概2年前，我就梳理到我就係要去愛自己，我要 be myself 啊嘛。跟住我就發覺我嗰陣時係一個心靈層面嘅 be myself，但係而家其實我係要係我身體上面我都係要去愛我呢個身體咯。跟住我就會諗起由細到大，其實我可能呢一個成個係。本身咧我都冇諗過啊係病嚟嘅，即係譬如可能啊你身體肥胖啊，或者係你有啲咩可能只係外貌上嘅嘢，但係喺醫生嘅角度，佢會同翻我講，其實呢一個係唔係淨係外貌上嘅嘢咯，即係呢個係影響你用緊呢一個喺呢個地球嘅呢一個軀殼嚟講，佢會影響你嘅健康，咁影響你健康就會有一連串嘅嘢就會影響到咯。跟住，所以我突然間喺2月頭我入醫院嗰一次，我係 realize 到其實健康可能係我嘅一個好主要嘅一樣嘢，我要去跨過，我要去解。我唔其實我唔中意用解決呢件事啊，即係我唔中意用呢個字，但係我應該點形容啊？即係我係要去將佢。我諗唔到，我而家暫時用住解決先啦，即係我要解決呢一個問題，即係誒。可以講係面對啦，唔係解決，係啊，面對。係係係，係啦，即係我要去面對呢一個問題咯。跟住嗯當我發現原來我好正面去，其實咧我喺呢條路裏面咧都有好多人去會話啊你就唔應該咁樣啦，你睇下你而家要搞到要睇醫生啊定點啦，但係我喺呢一年裏面我都識咗好多同我一樣嘅誒手術朋友。佢哋嗯，唔係香港嘅，佢哋可能係台灣啦，即係唔同地方啦咁樣。跟住我哋發覺，其實原來我哋共同面對嘅都係同一個問題啦，即係有好多人唔理解生病嘅時候嗰個痛苦，即係係其實我覺得可以用翻就係，譬如例如如果你有抑鬱症，有好多人就會話，唉，你睇開啲啦，你開心啲，你唔好諗啲唔開心嘅嘢咪得咯。但係其實原來當你去患病嘅時候咧，唔係我睇開啲啊，係我睇開咗，但係嗰個身體裡面唔同嘅嘢，可能細胞啊，所有嘅嘢，去影響緊我嘅時候。唔係我唔開心啊，係我控制唔到佢喺度做緊一啲嘢，而我發覺係，但係當我去面對嘅時候咧，就會當然有反對嘅人啦，即係有啲人就話啊，你就你自己搞成自己咁嘅咁樣，咁跟住之後咧，但係咧我好快咧，我個主診醫生咧，我而家好中意我個主診醫生。我咧準備要寫封呢個 thank you card 俾佢，咁咧哦，佢就同我講，佢話你即係佢就話佢話你最重要係你自己點樣去面對呢件事。如果你願意去面對嘅話，咁我哋成個 team 都會同你一齊去面對。但係如果你唔面對都冇問題，因為你已經咁大個人啦，即係你可以突然間話，哎，我唔理啦，我由得我自己順其自然啦。咁佢話醫生都唔會逼你嘅。咁但係如果你願意面對，就一齊會面對。佢話，但係如果你譬如你話屋企人嘅反對，咁你咪
叫屋企人嚟揾我睇下我哋點樣同佢傾，即係點解你要去面對呢件事咯。咁如果係朋友嘅反對，佢話咁呢啲朋友你可以唔聯絡。咁其實佢都好有耐心喎，呢個醫生，係佢都好好 啊係啊 holistic 喎，即係佢係唔會逼你，係啊，同埋咧好得意嘅就係佢。尊重你嘅選擇。嗯係，同埋佢係會間唔中打俾我，佢問我點啊，你有冇唔舒服啊嗰啲咁樣，咁跟住我就覺得醫生咁忙，即係可能佢都會打俾你，同埋醫生佢係記得我講嘅嘢啦，因為之前佢可能俾咗個期我，就係3月尾去做嘢，咁但係我同佢講話，哦，因為我有啲緊要嘅工作，我4月中咧我要處理，我唔可以休息咁耐，所以如果可以提早就提早。咁樣醫生打嚟，佢就會話啊，我記得你講嘅嘢㗎，咁我而家幫你提早咗個 operation，咁跟住你 嗯 O 唔 OK 啊咁樣，跟住突然間，其實呢一年咧發生好多好多嘢咧，如果係關於我呢一個病嘅嘢咧，我全部咧都好似係好突然間，只要我想到，我只要想去，即係只要我去面對嗰件事，佢就會即刻俾我咯，啲嘢係。但係嗯跟住我就聽翻啲其他人講就係話佢話哇你到底中咗啲乜嘢好嘅運啊？即係唔係話你病係好事，但係好多人病咧，可能去排隊咧，可能係講緊以年去計嘅。你係突然間顯化到咁多嘢出嚟，跟住因為有好多人可能佢哋等唔到咧，佢哋會去私家醫院度做啦，即係有錢嘅話，一係佢哋就會去外國。因為我最近識咗啲人去台灣或者去馬來西亞做手術嘅，會唔會即係係平啲嘅意思係啊咧？平啲，係啊係啊平啲，係好似話平三分二嘅價錢咯，哇，好多下嚟。好多啊！咁跟其實我哋馬來西亞好多嗰啲印尼啊、華嗯僑過嚟呢度睇醫生做手嗯術嘅，近啊嘛，我知嗰個近係一樣嘢之後，可啊能嗰啲醫技術都好療都比較啲咯，好啲。比較好啲咯，係咯。嗯所以我睇完之後，我就會覺得，哇！原來我真係好好彩，即係我係覺得，係喎。我覺得，咦？點解我會顯化到呢一樣嘢嘅咁樣？咁我有個朋友啦，咁佢就話，佢覺得我係許個願啊，即係嗰個身體健康個願，佢覺得我係誒許得好，即係個 channel 個頻率啊，個 frequency 啱咗，而且所以佢就我想講一樣嘢嗬，你所謂嘅許願係咪？因為你所點樣講啊？誒、我唔可以講係期望或者期待或者乜 嗯 wishes 都好啦，因為你嘅嗰個 wishes 係咪？你嘅嗯祈願啊，your 嗯 prayer，your prayer，OK，佢嗯，唔係物質嘅嘢，所以咧佢啊嘅顯係啊。化會喺度啊。通同常物質埋我，嘅就比較艱難啲。哦，同埋我亦唔係咧，我亦唔係去求完，係我好執着，我好渴望要得到呢一樣嘢，而係我每一日好似變咗一個 daily routine 咁樣，我就去做但係你天使。嗰時做，但係嗰時你做天使靈氣係咪？你嗯。嗰時嘅身體狀況有問題冇？我當時冇覺得係有問題㗎，我就去希望我自己身體健康。我每一日都係，因為我諗唔到想要啲，即係我當下我係好從心裡面去想要啲乜嘢，跟住之後嗯就希望我去做任何，因為通常我通常得兩樣嘅，即係我一係就祈求自己身體健康，即係跟住第二就係我就係全然接收呢一個能量咁樣嘅，咁跟住我就。嗯兩樣我都會講嘅，咁所以我而家嘅我身邊嘅人就會覺得，哇！你點樣可以？即係佢哋就會講呢個係咪吸引力法則嚟㗎？你係咪用咗啲乜嘢技巧可以得到呢一樣嘢啊？咁樣跟住，嗯但係其實我回想翻，其實我都冇做過，我好似冇做過任何嘢，但係我就係好純粹咯，嗰個感覺係我好純粹去希望我自己真係身體健康，所以我就。有突然間啲機會就走咗出嚟啦，跟住之後咁你去剔你要唔要呢個機會呢？咁我就要啦。當我要呢個機會嘅時候呢，我就發覺越嚟越多關於呢一樣嘢嘅嘢，佢就會走出嚟去幫你咯。咁跟嗯住同埋就係喺呢一年，你會越嚟越了解你自己個身體，嗯你會越嚟越了解自己身體，同埋我就係引發咗我以前唔係讀誒。
我唔係讀bio 啊 chem 啊呢啲唔係嘅，我讀文科，我讀歷史 history。OK，跟住咧，我突然間我引發咗好大興趣，就係我去睇人體成個結構、成個構造。你知唔知我睇睇下嘅時候咧，我又諗起，咦，係喎，我記得係我哋天乘系裏面咧，喺讀到去療愈師嗰度咧，其實佢係有一個我覺得當時係睇咗本書咧，佢係講你人體身體唔同結構嘅，但係嗰陣時我覺得好複雜，好難啊！我都完全未睇晒本書，跟住我又攞翻本書嚟睇嘅時候，我突然間覺得哇，原來個心喺呢度，跟住即係你嘅器官唔同喺邊度，咁如果你呢度發生事嘅時候，你就會影響咗乜嘢乜嘢，跟住你會發覺原來你個人嘅身體成個結構其實全部都係環環相扣，跟住我又覺得同呢個宇宙嘅 energy 又好夾咯喎，跟住我突然嗯間好似咦〜好似喺認識自己嘅過程裏面，我又再複雜咗，即係又再溫習咗一次我要睇嘅 reference 啦。嗯所以我覺得呢一件事都幾得意，同埋就係而家我呢大半個月要喺屋企 work from home 咧，我突然間我上一個 video 唔係話公司嘅嘢啦，定點點啦，但係咧我而家抽離咗之後咧，我發覺其實都冇乜嘢啫，係啊，因為我抽離咗啊嘛，我抽離咗嗰個環境啊嘛，同埋好得意嘅就係喺呢一個 journey 裏面啊，令到我就係會覺得其實我自己先係最重要咯。呢個係啊，呢個唔係一個自大定點樣啦，但係我係覺得誒。外在，我好深切感受到，原來外在嘅嘢其實佢真係會突然間改變，會完全唔同晒。跟住你係即係好似你企咗喺一個漩渦定或者走馬燈咁樣啦。其實你自己呢一個先係要最穩住我自己嘅一樣嘢。所以我覺得過去我上次同你講話，我覺得過去咁耐。喺呢個靈性或者身心靈學習裏面，我會覺得我以前會覺得情緒啊、心靈好重要，所以我就不停向呢一方面去尋求所謂更高嘅層次啦，或者係要令我自己個心會安定啲啦。但係我而家覺得咧，我個身體都係好重要，因為如果我個身體冇咗個身體嘅話，咁其實我只係變翻一個意識體。我又點嗯去講心靈呢一樣嘢呢？其實全部呢啲都係點樣講，叫做身靈平衡同健康係啊，都係好重要。所以有時係，睇下，好似講點解好似講呢個問題，你講裝嗯，肥胖嘅問題，其實我相信亞洲好多人都有呢個問題。係啊，係啊，係啊，都點解人會肥胖？嗯，點解會食咁多？我不停咁食，或者係唔食都會肥，肯定有好多我之原因嘅。前睇過，我之前睇過咧，就係但我變可能就變咗呢個健康節目。我之前睇過，原來人嘅壓力嘅有壓力啊，壓力嘅來源係會幫你轉化成脂肪。即係譬如我哋嗯個肚咧，我哋個肚可能其實可能我哋都唔係食好多嘢，或者係我哋會食好多，或者可能心情唔好、壓力大，我哋會食嘢噶嘛。有啲人嗯，會用食去解決減壓噶嘛。咁但係呢一個咧，佢就會成為你嘅肚嘅脂肪，因為咧，其實咧，我哋個身體都好聰明嘅。我哋身體譬如佢變成脂肪嘅時候，佢唔會擺喺你個心，唔會擺喺你個胃嗰度。佢點解會去到你個肚度咧？因為佢個肚係你個容量係最大，佢係只係會匿埋喺嗰一度。嗯，咁但係有陣時所謂嘅壓力肥胖啦，咁當你壓力肥胖嘅時候咧，你係好難去減嘅，因為你冇解決到嗰個源頭嘅問題，唔係因為係啊，你食嘢係個果，你食嘢係係，個果，但係個因喺邊度嚟咧？你就係要順藤摸瓜摸翻，其實點解你有壓力而令到你去食嘢變成你個肚腩，係啊。係一個我問題。我今朝翻嚟嗰時係咪？嗯總之我食咗早餐，我經過嗯我喺上車嗰時，我喺拎車，嗯我喺翻嚟 KL 嗰時係咪？嗯我經過一個樓梯口，佢又擺啊住一張台，之後一個 啊 weighing scale 嗰個量重嗰個喺嗰度，咁佢就叫我，佢俾我一個 leaflet，
佢講有冇興趣試下啲營養餐？啊，我話哦，好吸引我啫冇，但係我趕嗯時間，我要幫佢 KL 咗。我唔緊嗯要，即係喺佢嘅稱嘛，講係咪可以稱㗎？佢講可係以嘅，所以我咪企上去稱咯。actually 我知道我屋企有一個 weighing scale 嘅，我知道大概係點樣做嘅。我話嗯，我知道我自己係超重咗，所以其實講真，我都係有嗰個點樣講啊，內在脂肪嘅問題。嗯 OK，then 係 actually 係 Herbalife 嚟嘅，我對定我知道。OK，嗯但係我幫你講，其實我覺得我自己我食嘢我係覺得我想食我就食，所以我冇諗住去減去嗯唔可以食肥啊或者咩咁嘅嘢，嗯嗯除非我嗯係唔想食嗰樣嘢，我真係唔食嗯啫。嗯嗯，但係我冇去諗咁多問題，但係咧我知道我需要去減肥咗。係好點講呢？係好即係可能，因為我發覺原來你個身體唔係淨係你個心靈啊，你個身體都會反映翻俾你聽，你做咗啲乜嘢。其實我就係嗰下之前呢，我上上班嘅時候，Christine 話佢切洋葱見到 unconditional love 啊嘛，無條件嘅愛。嗯跟住嗯我而家我自己嘅身上呢，我見到因果。即係你係會知道你係同埋其實我係因為我都有一段長嘅時間，我係可以知道其實慢慢去諗啊，其實我點解會發生啲咁嘅事呢？定點點點呢？跟住咁當然有啲人就會同我講啊，可能會唔會關於啲咩前世今生事？但係我又喺度諗我唔或者可能你嘅 DNA 啊，你個潛意識啊，點樣去一路影響咗你？跟住我喺度諗。誒，我而家呢一個時間去面對，可能我有諗過啊，其實我覺得我可能我遲咗，但係我又喺度諗緊，但係呢一個未必係遲唔遲咯，即係呢個就係啱啱好要出現，我就係要去面對呢件事，我而唔係10年前去面對，或者唔係10年後去面對，我而家就係呢一個時間面對，而喺醫生嘅角度仲覺得我係後生嘅，跟住之後我就會覺得我係完全係可以 handle 到呢件事嘅。嗯到我所以其實點講呢？咁有啲朋友佢都可能係外貌上啊，佢都會覺得我係唔靚啊，或者係即係所謂世人覺得佢唔靚啦，或者係個身形佢覺得自己肥啊咁樣，佢都會覺，但係佢哋嗰個性格好強啊。咁佢就會覺得我唔會理人哋睇我，即係點樣睇我哋點睇我嘅咁樣。咁跟住我而家好似就係有啲人講噶嘛，到你大個咗嘅時候，其實你就係一路一路去幫緊你細個嗰階段嘅自己療傷，或者係去開解翻你細個嘅自己嘛。其實老實講，我呢幾年喺呢個身心靈呢個發展，其實我本身進入呢一個呢一個範疇，其實我都係為咗幫自己。咁而嗯我覺得係去到一個位呢，我唔可以講就嚟完成呢個 journey，但係我覺得我係有一個緣分入咗嚟呢一道門，而我係由個心靈開始幫自己，跟住去幫到就係我而家要面對我真正我要面對嗰個課題，就係我要幫自己嘅身體。跟住但係我好開心嘅係當我雖然做完手術係好辛苦嘅。但係咧，我做完之後咧，我所有嘅身體出嚟嘅 report 咧，都係正常翻，好得意喎。恭喜因為晒。因為去補充翻啲其他唔同嘅營養啦，同埋我係缺少維他命 D 嘅。跟住，哦，當你缺少維他命 D 咧，即係其實我少出去曬太陽啦，因為譬如我翻工，基本上日頭我都係 office 噶啦，我出嚟已經係夜晚啦。咁所以咧，缺少維他命 D 會發生咩事咧？缺少維他命 D 咧，其實係會導致你血壓高嘅。哦係啊，係啊，因為我哋人體唔夠維他命 D 嘅話咧，我哋個血管同我唔係專業人士啊，呢度 claim 翻，因為呢個係我而家所以呢個係你嘅知識咯，將你經係呢個係我。歷咗係你嘅知識嚟咁啊。所以啊，咧，要食維他命 D 咧，你先可以令到你個血管係好啲嘅。你其實我覺得食任何嘅嘢，因為血壓高咧，其實唔關
唔關你肥定瘦事嘅，血壓高係講緊你嗰個你啲血喺個血管嗰度流動嘅時候，佢嗰個壓力夠唔夠嘛？咁跟住係喺嗰個血管嘅 係啊係啊。elasticity 啊，都係嘅彈性啊。彈性係啊係啊，咁所以咧，呢一個就算你瘦咗嘅話，你都會有血，因為我曾經有個朋友佢都好瘦噶，但係佢有血壓高。咁嗯但係醫生咧都正常係建議話你要減肥。咁但係因為我呢嗯年紀咧，我真係乜嘢都問醫生。嗯咁醫生就嗯嗯，同我講，佢話其實咧血壓高係有好多原因嘅。佢話可能你一係啊，走去翻工咧，你就有血壓高嘅。你之後，即係佢話啱啊。關你嗰個體型事嘅，係關你嗰個血管嘅問題。咁所以我就上網喺度睇好多點樣可以令到心血，因為心血管其實係關心臟事啊嘛。咁點樣令到我哋心血管會好啲咧？咁跟住我就發覺哦，原來其實缺少維他命 D 係好大件事嘅。咁所以我而家都有開始食維他命 D。咁但係我佢鼓勵你有時間去曬太陽，仲更加好。哦係啊，我尋日就出咗去行咗曬咗。跟住嗯而家慢慢開始就一日比一日好啦。跟住嗯，我希望可以快啲離開，即係點講？雖然喺屋企咧都幾舒服嘅，同埋喺屋企做嘢咧都幾 free 嘅。不過但係想出去誒，因為你問我，我唔想過翻以前嗰啲好忙嘅生活，但係咧我係想過翻一啲我係可能要喐動啊，要行啊，即係可能。即係你要出去做嘢，跟住又翻嚟嗰一種感覺，所以我而家我放咗2個星期假，雖然我 work from home 啦，但係我係完全作息係好正常嘅，我唔可以俾自己，因為我唔使校鬧鐘而我係瞓到幾多點咯，因為我驚咧嗰個人嘅惰性一惰性咗咧，我好難翻翻。我哋係 make sure 你係有 discipline。係啦，有 discipline 嘅咁樣，係啊，所以嗯，都幾得意，同埋就係嗰個痛楚會叫醒我。而家仲痛啊？會啊，嗰個肚會痛。即係肚嗰個位咯，肚嗰個位，因為佢破壞咗我嗰個肌肉，所以我係肌嗯，肉痛咯。而家你就好似係做咗1000下 sit up 之後嗰一種好酸痛嘅感覺，但係而家慢慢越嚟越好。不過行路咧，可能因為譬如佢生，即係啲肌肉生埋咗嘅時候咧，你行嘅時候佢就會有啲斜咯。係啊，不過我相信，我嗯，建議你試下用嗰個天使靈氣嗰個以太體嘅療哦。啊，呢我個我相信前日好好。我嗯前日咧先醒起我要做天使靈氣喎，因嗯，你為咧用嗰個以太體，你記得冇嗰個 practitioner 啦，冇一個以太體嘅，係啊，因為你一我記得我記得，開刀我你嘅以太體已經係嗯，有一個係一個出口咁，一個裂痕係，咗嘅，所以你嗯。修復嗰度就 OK 咗嘅。OK，我啊，晏啲我完咗個錄音去試下先，因為我就係前日突然間醒起，咦係喎，我可以做天使靈氣喎，我就諗過我喺醫院嘅時候不停喺度諗住，但係我做唔到，跟住但係我出咗院嗯之後咧，我又好忙住照顧自己身體，我前日突然間醒起呢件事，咁我就嗯自己做完之後咧，因為我係每一日咧，基本上如果我要用到嗰個 core 啊，即係用到嗰個即係點講肚啦。即係如果你係拉扯到個肚啦，或者係坐低起身，或者係瞓低喺床起身嘅話，我個肚就會好扯住。跟住我突然間用咗之後咧，我呢2日咧嗰個痛楚減少咗起碼80%啊！唔錯啊，我係啊，我我我我係我嘅 intention 淨係話幫我修補翻，我做咗手術之後幫我 recover 快啲咁樣咯。咁跟住嗯嗯我就突然間覺得啊、好似好得意喎。咁當然我有出去行啦，即係我有出去行嗯下咁樣。都當然我唔可以變翻行到好快嘅，唔係好似咁嗯快。但係我相信會之後會行得好快。我尋日因為我以前係一日行1萬步嘅，要逼自己。咁我而家嗯行唔到，咁我尋日最後咧循序漸進咧，我就行到5000步，跟住我應該好好，即係我中間可能係唞咗好多次嘅，但係我覺得都可以完成到。其實呢件事係好好嘅事，所以我嘅 conclusion 啦，即係我呢個 journey 嘅 conclusion，除咗我身體會慢慢變到越嚟越健康之外咧，亦話翻俾我聽咧，其實我入嚟。
身心靈呢一個範疇去學習任何嘢，或者甚至 even 所謂嘅做到你學到邊個階段都好啦。其實我最初嘅初心其實就係學呢啲系統或者工具，其實就係幫緊我自己。係啊，啱啊。其實完全就係幫緊我自己，同埋除咗話即係學呢啲系統工具之外啦，另外就係因為你喺呢一個範疇裏面，其實你自己都會有意識嘅提升啦，你會有啲意識嘅覺察啊、覺知啊呢啲嘢咧，嗯佢會令我好嗯快，我就唔會好似以前咁，佢會諗 why。我唔會不停喺度問 why，跟住我可能會有時我都會問 why，但我 why 完之後，我好快就會諗，咦，點解會發生呢一樣嘢？我就會開始去諗啦。如果我覺得我冇前幾年嘅自己，即係呢一個訓練啦，所以我唔可以話我之前淨係 focus 心靈唔啱嘅。但係如果我覺得我冇去到呢一個，我唔知自己去到咩 level 啦，即係我哋已經去到某一個 level。如果冇呢一個覺察自己到底係咩事嘅話，其實我唔會可能我今日係唔會去面對呢件事咯。嗯，係啊。其實我覺得好多時候係咪我哋所謂無論係咩階段都好，係心心靈啊，最緊要係覺察，就好似你講覺察自己，嗯同埋同自己嘅內在有 conversation。如果你越多同內在 conversation，actually 係一個同自己內在嘅靈魂嘅連，exactly，結，或者係我哋嘅高我。所以咁樣 so call 咁樣嘅話，我哋其實因為你會睇到好多出邊有好多嗰啲咩同自己嘅大我連係，結，其實呢嗯啲唔需要去學所謂嘅大我，就係我哋嗯。自己入邊最真實嗰個自己。係如果你冇入翻去自己同自己連結嘅話，你點樣去學咩都係冇用。你知唔知我就係同埋我個好深切嘅感覺嗯，咧，即係坊間咧成日咪話高我係可能你唔知 connect 邊度高我存在 somewhere 啊咁樣嘅，或者唔知邊個 dimension，可能其實佢就係望緊你咁樣啦。但係咧，我而家一個好深切嘅體會，其實高我從來冇離開過我，佢係啊。從來唔係喺任何 dimension 度望住我，即係佢唔係一個神，高我其實就係我啊，係啊，係你嘅大我，將你嘅高我係啊。內在嘅嗰個靈魂。因為你講係估你係，因為好多書啊，或者嗯係網絡有講，頭先你講係望住你，其實呢個係一個 separation 咗，係一個分嗯，離咗，佢就已經唔係啊，係一個合一咗我覺得啊。其實高我就係其實高我就係我咯，即係我唔知係啊，點樣講啊，我唔知點樣講，因為點解我會咁講？因為我想講翻上巴啊，因為上巴啊其中一個 practice 咪係你可以同你個身體去感受你個身體啦，有情緒體啦。咁我喺呢段時間咧，我係好感受到，因為其實我喺做手術嘅前一個月，我就開始同我嗰個身體去溝通。我係嗯每一日都去感謝我嗰個身體，我感謝我每一個內臟器官，因為你少咗每一樣嘢，你都可能未必 function 到呢個身體。我去感謝佢，誒咁耐以嚟嘅陪伴，跟住咧好得意喎。嗱，咁當然我唔係聽到佢哋講嘢啦。我係聽到有啲聲 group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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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樣喎，即係當我去做 Shambhala 嘅時候，我有帶住呢個感恩嘅，我會發覺我個身體係有發出一啲聲音去 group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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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翻俾我，咁我就唔係聽到佢哋同我講嘢嘅，冇可能呢件事，但係我當呢個其實係一個回應咯，同埋我嗯會感覺到嗰個身體俾我嘅光啊，嗰一個光，呢嗯個係我即係我匿埋眼嘅時候，我會感受到身體俾我嘅光。我以前呢，我記得我舊年做 practice 嘅時候呢，我係感覺到佢哋覺得好攰，佢哋覺得可以休息，即係同埋我係見到係好暗嘅嗰個畫面，俾我見到我好暗。但我今次呢，係見到呢。誒嗰個身體係有一啲粉紅嘅光喺度慢慢升上嚟，同埋我係見到慢慢佢粉紅光之後佢變咗個心形啦。咁呢個我覺得係我嘅潛意識去俾翻我睇嗰一樣嘢啦。咁就一定唔係突然間有個心形浮出嚟啦咁樣。咁跟住同埋有聽到一啲咕咕咕嘅聲，同埋你有個感覺就係
佢哋都會感謝你去面對呢一件事咯，即係去感謝你啊！你終於望到我哋啦咁樣，跟住我突然間嗰下係，哇！嗰個愛咧好大啊！我係覺得我覺得我係 hold，我覺得我自己係一個，我覺得我自己係完整啊！我覺得自己完嗯。整咗，我唔知點講，但係。